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ss 鄧，可以嗌我做鄧老師嘅。咁咧，我今日咧開呢個平台咧，最主要咧想分享翻咧我自己嘅少少嘅香薰調配嘅心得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咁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流感呢樣嘢。咁流感咧，其實尤其是而家嘅春天咧，咁樣又過完年啊，咁樣其實係好容易唔舒服。咁令到咧有鼻塞啊、頭痛啊、發燒啊、鼻敏感呢啲情況出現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去透過香薰油咧，可以舒緩呢啲咁嘅症狀咧？咁咧睇呢條片，繼續睇呢條片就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會介紹咧2款嘅調配方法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啊！咁如果喜歡 Miss 鄧嘅 channel 咧，可以俾個 like 或者係 CLS 我嘅。好啦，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咧用蒸汽法。咁啊，蒸汽法嚟講咧，首先你要預備一個嘅玻璃碗啦。咁玻璃碗大細都冇乜所謂，或者甚至乎一個玻璃杯亦都可以嘅。咁或者不鏽鋼亦都 OK。咁我哋就要注滿熱水啦。咁你注嘅時候大概6-7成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分別咧就會有3隻精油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係檸檬2滴，薄荷2滴，同埋薰衣草2滴。咁啊，加咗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用條毛巾咧吸住個頭。咁啊，等啲蒸汽咧慢慢去通過你個呼吸道去舒緩翻你啲咳嗽啊、鼻塞啊、流鼻水呢個症狀咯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呼吸嘅時候要小心啲，慢慢深呼吸，等佢慢慢去吞翻入去咁樣。咁啊，希望可以清到個肺啊，或者個咳嗰方面亦都比較少啲咁樣咯。好啦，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走珠型。咁點解我會介紹走珠型咧？因為好多時你唔會日日都即係喺公司度咁做呢一個嘅吸氣法噶嘛，即係呢個蒸餾法。咁啊變相咗咧，咁我可以咧帶俾一個叫走珠式。咁啊走珠式嚟講咧，其實好簡單啫。咁你就可以去買一個急嘅一個走珠瓶啦。咁呢個走珠瓶咧，咁最主要你選擇嘅時候咧，就要係不鏽鋼啦，咁樣嘅，同埋玻璃樽身啦，咁樣。咁我哋調配方法亦都好簡單嘅啫，分別用幾個嘅精油，咁啊大家好好咁記住啦。咁啊第一個咧就係香蜂草，我哋俗稱叫做蜜蜂花，咁啊係需要嘅話咧就係2滴嘅。咁跟住咧就係薄荷2滴，尤加利3滴，迷迭香2滴，同埋茶樹1滴。咁咧就滴咗落去之後啦，根據翻你自己喜愛嘅底油咧，注滿翻咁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譬如話鄧老師有啲乜嘢嘅即係推介啊咁樣，咁你可以用葡萄籽油，因為葡萄籽油咧本身爽身啲，咁你哋會比較咧男女老幼都比較適宜嘅。咁我哋用嘅方法亦都好簡單啦。咁我哋可以打開嗰個走珠啦，就喺我哋嗰個叫鼻通穴，啱啱喺鼻翼兩旁去做一個圓嘅打圈按摩，咁就 OK 噶啦。甚至乎如果你覺得我想即係捽下佢啊咁樣，咁你其實加多個穴位係更加理想嘅，就係一個叫做鼻通穴。咁咧就會喺呢個咧鼻翼下邊呢個鼻嘅骨位呢個情況呢個位置係啦，呢個位置咁樣嘅。咁你可以咧將個走珠咁樣做一個按摩嘅方法，亦都 OK。咁好啦，咁亦都係方便攜帶啦，擺喺手袋度，隨時隨地攞出嚟啦。咁你可能有啲人會問我咯，Miss 鄧啊，我化妝㗎，如果我成日都咁樣做，我啲妝咪溶咯咁樣都 OK 嘅。有一個方法亦都可以幫到大家。如果譬如話你經常性化妝又唔想整到個妝容嘅話咧，你只需要攞個走珠式擺喺脈門嗰度掃2掃，得唔得？咁又或者耳背後邊係啦，即係耳仔後邊呢個位置，或者甚至乎喉嚨呢個位置亦都可以。咁如果譬如手腕位置，我哋隨時隨地都可以咧聞到 OK， 而且氣味咧比較清新比較草原味比較多啲，咁所以嚟講咧就好舒適，亦唔會俾人感覺到你咁大就藥油味嘅，咁佢唔係藥油喎，大家記住一樣嘢，只不過係一個草本嘅香薰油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喺呢一度咧同大家就分享咗2個嘅方法，咁咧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咁以上嘅配方咧，純屬同個人同大家分享。咁精油調配咧係屬於輔助嘅調理。咁如果身體有啲咩唔舒服各樣嘅話，咁當然梗係要睇醫生啦。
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咁如果你喜歡嘅話咧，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SO。喺下一集咧，鄧老師咧亦都會咧繼續同你哋分享翻精油配方嘅。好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